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ki 啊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咗廣航匯，帶大家嚟睇下呢一邊嘅公寓啦。哇，今日嘅太陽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咁先同大家講翻下我哋呢一邊嘅商業配套。咁我哋呢一個公寓呢一個小區嘅話，佢係自帶一條商業綜合體嘅，可以滿足翻大家嘅一個日常娛樂休閒嘅一個需求啦。而且步行500米就可以去到1+1啦。咁平時買啲新鮮蔬菜啊、日常用品都係可以去到嗰邊嘅。然之後嘅話呢，2公里之內就可以去到呢個太陽城商圈，以及仲有呢個火炬人民醫院，亦都係只需要2公里就可以去到啦。咁廢話唔多講，接落嚟嘅話就跟住 Kiki 嘅鏡頭上去睇下我哋嘅公寓先。而家就上到嚟我哋嘅11樓啦，帶大家嚟睇下呢個30方1房1廳1衛嘅平層。咁我哋呢一個嘅話，佢係有2個形式嘅，一個係自住，第二個嘅話就係可以走我哋呢一個公寓託管，每個月仲可以收翻我哋嘅千零蚊嘅一個租金啦。咁接落嚟嘅話就行入嚟睇下我哋呢一個公寓嘅一個格局先。咁雖然佢係麻雀雖細啊，但係五臟俱全，大家可以見到入邊嘅話係應有盡有嘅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休息嘅地方啦。咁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呢邊嘅話就係廳啦。咁到時候嘅話，亦都係可以做翻個1櫃到頂嘅衣櫃，咁就可以滿足翻大家嘅一個收納需求。跟住再過嚟嘅話，呢邊仲有個飄窗位，到時候嘅話，亦都係可以喺度飲翻杯嘢啊、high 個 tea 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再行入嚟嘅話，就係呢個廚房啦。咁佢係可以明火嘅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30方1房1廳1衛嘅一個格局啦。咁接落嚟嘅話，帶大家去睇我哋第2個戶型，我哋嘅複式。好啦，咁而家喺大家面前嘅就係我哋呢個40方2房1廳2衛嘅一個複式單位，跟 Kiki 入嚟睇下先。咁先入嚟嘅話就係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跟住對過嚟嘅話就係呢個客衛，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。咁再對過嚟嘅話就係呢一個主廳嘅一個位置啦。咁佢嘅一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到時候亦都係可以喺呢一邊 set 翻我哋嘅電視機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對翻出嚟嘅話就係呢個露台位置啦。咁露台嘅話佢都係算係大噶啦，咁到時候亦都係可以做翻個生活露台，我哋嘅洗衣機啊、水槽位啊都可以 set 翻喺呢一邊嘅。咁而家上去我哋嘅2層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先。咁呢一邊嘅話佢係做咗一個書房啦。跟住我哋隔離嘅話，仲有一個戶型，佢係做咗一個2房嘅。咁到時候嘅話，都係喺視頻嗰度會放出嚟俾大家睇嘅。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休息間啦。嗱，都係算闊落噶啦。入門口嗰邊嘅話，我哋嘅衣櫃可以收納翻，滿足翻大家一個收納需求。咁呢邊嘅話就係休息間啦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40方2房1廳2個衛生間嘅一個戶型。嗱，第2個洗手間就係喺呢一邊啦。大家可以見翻，咁佢複式40方嘅話，做咗2個衛生間都算係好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啱先30方嘅一個平層，以及我哋呢一個睇緊嘅40方嘅2房1廳2衛嘅一個戶型都帶大家睇完啦。咁而家嘅話，我哋行翻落樓，同大家做翻一個總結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就帶大家睇完啦。而家嘅話就落翻嚟我哋嘅大堂，同大家做翻一個總結先。咁啱先睇到嘅話呢，就有30方嘅一個平層1房1廳1衛嘅戶型，以及係40方2房1廳1衛嘅戶型。咁如果你亦都係想喺我哋呢個火炬開發區周邊配套非常之齊全嘅，可以。咁如果你想喺火炬呢一邊揾一套可以自住或者係出租嘅公寓嘅話，就可以考慮一下我哋呢一個廣航匯啦。好啦，咁今期嘅視頻到呢度就接近尾聲啦。如果感興趣嘅朋友仔可以聯繫翻 Kiki，帶大家嚟睇實體樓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